好啊。耶！你有得點火啦！嚇！記得是。好啊！阿古聽日都喺機場喎，佢最聽日飛廣州啊，唔係香港啊，香港啊。哦，幾多點啊？幾點啊？佢寫幾點機啊？夜晚7點半啊？我哋接佢哦，之後。早上7點半，阿古未翻到工啊，阿古係翻8點幾喎？我翻8點。佢翻8點啊？哦，唔緊要嘅，佢早上翻7點幾落機啊。7點幾落機啊？古咪8點幾咯？我去聽日我去機場，我去東涌揾你啦。你有幾多個鐘啊？你有幾多個鐘喺香港 stay？我去機場接你，唔使，我好近啊！你搭車過嚟屯門，可以啊！我同阿古一齊翻工啦，我同阿古你邊班 friend 你俾個 friend number 我送阿古翻工咪可以接埋你機咯。真㗎，阿古係搭7點幾巴士㗎，啱啱我呢度過去20分鐘咋，你陣間俾個 friend number 我，跟住我就知你。好啊，咁我翻去幫人，因為我屋企個同事生日啊，啱啱吹緊生日蠟燭。對，係啊，咁我陣間再佢哋同你講下，因為佢哋等緊啊。O K。得啦。你喺度啊？你坐喺入邊嘅你。大少少我先至知㗎嘛，姐姐會錄埋啲音㗎，你買 Yoyo 係咁啊。好，準備。準備。媽媽呢度啦，一齊呢邊啦。誒，邊度？點解會首歌係咁嘅？我要生日。哦，將生日擺落先。好嘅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大唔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邊個 Happy birthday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喂，唔係姐姐你佢。1、2、3。耶！而家先嚟出。OK。望呢度 ，B B，笑。啊！呢次好靚啦！哎呀，好靚！你過去一齊哎，影，你上嚟一齊！哎呀！你啊，影張相先。笑下先，哎呀，靚女啊！笑下先。好啊，一齊影哇，張好得意相喎！先。你個女真係兩個。哎呀，喂，準備。1、2、3。耶！好。哎呀，靚女啊！靚，送埋禮物先，一次嗰次。哎呀，唔好意思撞咗埋佢，你自己再。嚟。到 Luna 啦，哎呀，話要追步，哎，大禮物 ，OK，呢度，哎，快同姐姐影相。影相好嘢，有禮物啦。喂，一陣先影相先嚟，影張相先，唔好喺鬧啊！邊個禮物？跟住 You've got mail. 係摸啊，住爸爸，摸住爸爸。呢度，望住呢度，眼。今日睇啦。哎呀，你遮住自己個，笑下先。好。耶！好，你行開，過姐姐影一張先。姐姐 OK。影一張相先，唔好嘈啊！笑下先。
算啦。我等阿 B 幫姐姐影張。好。我嚟幫我姐姐。點啊？你啲手指。哇！你同我姐姐一齊切啊，姐姐啊！姐姐生日。哎呀，邊個生日啊？嗱，你冇得食㗎啦！阿表姐十秒做緊啫嘛喺度。佢應該而家上機啦。係啊，原來佢係咧，聽朝7點幾到香港，佢仲要 transfer 翻廣州嘅機，好似得一班嘅夜晚啊，所以佢有10幾個鐘頭喺香港啊。哦，聽日過嚟食飯咯。係咯。咪住，俾姐姐切。唔係，佢聽日可以過嚟呢度。係啊。你會沖個涼或者咩都好啦。OK。你同姐姐一齊切。係啦，唔係你切。你切。你生日咩？你11月就係你切。你姐姐切完之後俾你切。我講知啊！今日係邊個生日啊？咁點解姐姐冇得切㗎？你慶祝邊個生日啊？哦，得，你慶祝邊個生日啊？姐姐都要切㗎噃，你幫邊個切緊蛋糕啊？咁你唔好食啦，你切啦。Happy birthday，OK。哎呀，呢個好笑嚟嘅切蛋糕呢度咧。哎，我幫姐姐。係，唔使你。唔使你。你唔好食啊，一係就。唔使你啊！哎呀，好嘢。